早晨，輕鬆電男子，今日係3月22號，星期日。公司暫時未有客，3點半仲有1個字就有客啦。我喺呢度教大家做下半身我哋手腳運動。我同事話我做佢都要做喎，佢跟住我喎，聽唔聽到啊？我話我同事話我做佢又話要做，跟住我做。我喺海旁咧咪教過大家咧話要跟住你嗰啲助跑嘅，助跑我哋捉住個小腿，兩隻手捉住個小腿，睇唔睇得清個打側啊？捉住小腿，個腳咧同個膊頭差唔多闊，捉住小腿，掹實咗先。而呢條地筋我哋叫地筋啦，即係最黐住貼地個腳踭嗰條筋。咁樣揸住先，揸住啊，揸住。你掹住嗰陣時，佢有一種冤酸感㗎嘛，等佢鬆咗先，拉鬆咗先。呢條地筋，呢個拖鞋係咪好？冤扯，冤扯扯嘅，咁樣跟住波鞋冤扯扯嘅，冤扯扯㗎嚇。我哋盡量收腹，收起個肚腩去收腹。收腹之後咧，咁啊掹實佢，停留5至10分鐘，你自己覺得 OK 咯，可以喐到嘅時候先喐啊。然後咧好啦，左邊屈嘅時候，呢邊拉得仲勁啲啊嘛。我哋逐隻做啊。呢個趌起個腳踭，然後到呢邊趌起個腳踭，逐隻咁樣趌起個腳踭，睇唔睇得清咧？好似助跑啊！我哋準備要跑步嗰個姿勢，助跑咁樣 OK。你睇下點樣先會好啲，你哋會睇得清楚。助跑，開跑。你第2日你就會好酸嘅小腿同坐骨個囉柚嗰條筋就會好酸㗎啦。唔知你睇唔睇到？我覺得你哋睇唔到。我前幾日就教大家咧就係吊頸，喺床邊吊落嚟個頸。今日咧就教大家咧就助跑，咁啊上下做，兩邊就會好舒服噶啦。你第2日咧呢一條臀部梨狀肌去到大髀，去到小腿肌肉呢一紮咧，第2日如果你第一次做，佢會酸脹嘅，你會覺得好似點解我嗰度呢啲筋會咁酸嘅？嗰個就係肌肉，我哋嘅肌肉佢個酸冤感越強咧，我哋嘅肌肉就越嚟越開始有個叫血液循環，咁咧佢呢度嘅肌肉就可以支撐到我哋臀部，就唔使個臀部咧掉咗落嚟。同埋女士咧都係因為呢一條筋同肌肉唔夠力，所以用咗呢囉柚嘅力咧就變咗唔夠支撐，就會跌翻落嚟嘅。好。睇唔睇得清楚？睇唔清楚記得打電話俾我，54044466，多謝大家。